大家好，歡迎收睇師傅台，我係劉一言啊。咁身邊亦都有我 AI 助手啊。Hello，大家好。好啦，喂，今日咧又講下近期李婉華我哋嘅當年90年代嘅性感女神啦。咁出嚟講咗一啲言論咧，令到即係都好多人關注啦。咁其實佢講到一啲好切身嘅問題喎。講完之後咧，就好多人都有好多討論啦，關於呢件事啦。咁其實我哋都想講下即係佢一直對加拿大嘅生活咧，其實講到咧都好嚮往啦，加拿大個樂土啦。咁佢都好中意加拿大嘅人啊，所有嘅即係地方啊、環境啊、各樣嘢啊。咁但係最近佢竟然咧就怒插加拿大喎，即係覺得加拿大好唔掂喎，今時今日。咁佢講咗啲乜嘢呢？佢最近呢，就喺個直播咧，就話加拿大咧而家經濟不振啦，治安又惡化咗啦，政策又漏洞啦，導致咧好多嘅非法移民啊、毒品泛濫問題咧越嚟越嚴重嘅。咁連佢嗰對16歲嘅孖仔咧都感到前路茫茫啦，好灰心啦。就表示即係讀完書啊，都唔知有冇嘢，揾唔揾到嘢做，所以咧佢係感到好心痛嘅，同埋都好迷茫嘅。咁咧其實先講佢其實喺早前咧，佢都曾經講過話加拿大嘅毒品問題好嚴重啦。咁而加拿大嘅政策咧就係一個大愛包容嘅政策嚟嘅。咁佢哋咧亦都係講一個民主自由啦。佢覺得點解？即係一啲毒販，佢哋有權選擇自己吸唔吸毒，所以你唔可以阻止佢哋吸毒。咁所以當時咧，加拿大咧亦都咧就甚至乎係一啲叫做安全屋喎。知唔知咩叫安全屋啊？咩叫安全屋啊？安全屋嘅意思咧就係咧就俾一啲毒販，即係吸毒者啦，唔好叫毒販啦，佢哋唔係販嚟嘅，喺加拿大嘅睇法。咁吸毒者咧，佢哋當佢哋吊癮嘅時候，佢都可以入呢間屋裏邊，即係入呢個地方裏邊咧，就俾啲安全嘅毒品佢，所以稱之為安全屋。咁等佢吸毒就唔想佢喺條街度唔知買啲咩毒品啦，又或者唔知道吸咗啲乜嘢啦，咁可能或者冇得吸而吊癮而喺條街度死咗，所以佢哋咧就稱之為係安全嘅地方，俾佢哋去吸毒。咁加拿大嗰個政府嘅諗法就係覺得佢哋冇權去阻止人哋選擇吸毒同埋唔吸毒，所以佢哋唔會去強迫佢哋去戒毒，係啦。咁甚至乎係一啲所謂嘅安全屋咧，就等佢哋可以安全地去吸毒。係啦，仲提供啲比較合法嘅毒品，合法同埋唔使錢嘅毒品。咁呢啲亦都係要錢㗎嘛，係咪先？咁經濟咪越嚟越下滑啦。咁尤其是咁跟住咧，另外就係呢個所謂嘅非法移民啦。咁以前嘅即係加拿大可能都有非法移民，但係而家可能越嚟越多，因為當美國政府已經講明我哋唔歡迎非法移民，咁可能呢啲非法移民就轉往加拿大咯喎。咁其實不嬲都有非法移民，但可能冇咁多。咁而家可能越嚟越多啦，佢哋感受到啦，喺當地嘅華人咧，即係包括李婉華在內咧，佢感受到啦呢個非法移民嘅帶嚟嘅有可能係罪案啦。佢哋亦都帶嚟個經濟，因為你要養佢㗎嘛，你要養毒販你要養呢個吸毒者啦，你要養非法移民啦。咁加上加拿大政府而家同美國政府又唔係好啱喎，因為美國政府咧就話要即係打一個好重嘅稅，咁樣嘢都殺到埋身嘅時候，加拿大政府都冇錢㗎嘛，邊有咁多錢咧？咁經濟又唔好啦，因為有80% 嘅出口咧係加拿大嘅產品咧都係出口去美國㗎。咁而家要打咁重稅，咁自然你點出口去美國咧？咁即係斷咗一條去揾錢嘅路咯喎。咁好啦，另外咧加拿大咧原來你知唔知原來加拿大咧自己有油嘅，但係咧佢哋咧李婉華都講咗個重點喎。其實加拿大嘅油唔平喎，雖然自己係產油嘅喎，其中有一個產能係可以產油。應該當地嘅油會平啲嘛？但係唔平嘅喎。咁咧原來咧係一個運輸，其中一個係有輸送嘅問題啦。咁亦都係啦。咁本來咧就喺一個Calgary 嗰度咧，卡加里即係咁就係產油嘅其中一個產油地方。咁就話不如咧就係一條輸油管，就經呢個 BC 省就即係運送到去 BC 省。點知咧 BC 省又反對喎。咁因為咧
呢一個環保嘅問題，同埋都因為原住民嘅反對，因為會影響個生態、影響個環境，所以又唔俾佢起一個輸油管啦。咁所以種種嘅嘢之下咧，就搞到咧加拿大嗰個經濟就越嚟越差啦，治安開始唔好啦。咁李婉華咧就喺佢個《婉華時報》裏面咧就去呻啦，就數加拿大嘅不是，即係曾經佢覺得加拿大係一個樂土啦，佢好中意啦，佢好讚加拿大啦。咁所有嘢咧，佢都係話喺2016年之後開始慢慢經濟下滑，而家就導致到佢認為佢兩個仔第日如果畢咗業點算咧？可以做啲咩？佢就話以前咧即係你一個後生仔，我揾唔到一份即係文職嘅工，其實都可能可以揾到一啲即係勞力上少少嘅工嘅，可能去做侍應啊、麥當勞啊或者之類咁嘅嘢。但係好似話而家呢一種工種咧都少咗啦。因為佢話喺個節目度，佢都話嗰啲非法移民咧就剝削咗當地人嘅就業機會啦。咁佢話佢自己就唔係歧視嘅，但係如果越嚟越多嘅黑人或者係印度嘅人士通過非法嘅途徑進入加拿大，而好依賴政府福利生活啊，同埋用低薪嚟去搶佔服務業嘅市場，咁就會令到當地嘅年輕人咧揾工就係難上加難嘅喎。咁其實咧喺呢個節目裏邊咧，其實佢數咗加拿大即係好多點嘅。咁好啦，第一咧就係毒品問題，頭先我哋講過啦，毒品問題啦，咁要提供毒品啦，安全屋啦，係安全屋啦，咁政府都要俾錢買呢啲毒品都唔平噶嘛，一定係咪都要錢噶嘛？咁第二啦就係安置非法移民，咁咧佢就認為咧你不斷去收非法移民，但係咧就要當地嘅人去提高佢哋嘅稅項。好似話嗰個多倫多市長咧，就為咗去安置啲咁嘅非法移民咧，就要增加4%嘅地稅喎，好多㗎喎。係啦，佢就向一啲業主埋手。我以為多間屋可以收下租，但係又要俾更加多嘅稅，因為加拿大你養一間屋都唔平，你保險好貴咯，你要俾稅啦，同埋如果有啲乜嘢執漏啊、壞咗啊，咁你自己唔識整嘅話，你揾人整咧，其實所有嘢都好貴。咁即係話，如果你多一間即係有間第二間屋咁，想去增加個收入，都係要俾稅。係，因為佢哋都唔係好，即係冇乜着數。咁其實，喂，咁你又要支出，咁你都要諗地方揾翻個收入。咁唯有諗咩人最有錢咧？咁你有屋有地就最有錢㗎啦。咁喺呢一方面咧，佢就要加翻一個4%嘅稅啦。咁所以佢就呻啦，喂，你要收移民嘅時候，你有冇問過我哋？而家你收咗翻嚟，即係點解要同佢哋開刀咧？又唔係佢哋話要接收難民嘅，做乜有乜理由要啲業主去埋單咧？係啦，咁你知啦，中國人係最中意買田買地㗎嘛。你啲外國人咧，或者鬼佬咧係從來㗎嘛，我自己有間屋住就算啦，分分鐘買都費事買，我租住就算啦，租嘅就分分鐘係咪先？咁所以咪好影響一啲呢啲有田有地嘅中國人係最影響㗎啦。咁佢就認為過分大愛、過分包容啦，咁所以令到個社會分化啦。係。咁第三咧就話啲非法移民去搶工作啦，剝削當地人就業嘅機會嘅。係啦，咁佢就話見到咧，即係越嚟越多黑人啦、印度裔人士，佢亦都提過穆斯林啦。佢話越嚟越多穆斯林，咁佢就話咧，穆斯林嘅人咧就好中意生仔嘅。咁但係咧，中國人啊、白人咧係冇咁中意生仔，即係一個起兩個止啊，咪先。但係咧，穆斯林由於佢太中意生仔啦，咁越生得多，佢就認為佢哋穆斯林嗰個影響力咧就越嚟越大啦，喺個當地個社會裏邊。因為穆斯林佢哋都係包頭啊，你一睇得出嘅，即係佢哋唔會改變佢哋嘅宗教嘅信仰啦，亦都唔會改變佢哋嗰個平時嗰種行為啊，或者佢哋個衣束啊、裝束啊，咁變咗你咪好礙眼啊！呢啲係穆斯林嘅人，咁變咗佢哋嗰個勢力咧就越嚟越大啦。咁佢亦都慨嘆呢樣嘢啦，咁越嚟越係呢個穆斯林嘅穆斯林嘅社會啦，係啦，穆斯林嘅社會啦。咁其實咧，我都有好多親戚朋友咧，都係喺加拿大住。咁基本上咧，加拿大咧就生活嚟講咧係辛苦嘅，好多嘢都好貴嘅。但係咧，佢哋都好多嘢，佢哋真係有，譬如我去過加拿大啦，佢哋嘅超級市場咧其實好多元化，好多中國嘢賣啦，好多大陸嘢賣啦，好多台灣嘢賣，其實咩都有得賣。但係咧，佢哋好多嘢都好貴。
好貴。好貴。例如咧，我哋譬如出去食餐飯啦，食飯要幾多個 percent 稅？係啦，嗱，食飯咧係要俾5%，因為佢哋有分銷售稅同埋一個叫做聯邦稅，一個5%嘅7%。咁但係咧食飯咧好似係只係俾5%嘅稅啦。咁但係平時買嘢咧就好似即係12%，即係5%加7%。嗱，如果我有錯，咁麻煩你哋即係一啲網友啦，幫我矯正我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咁我所知道嘅消息就係食飯係5%，同埋佢哋超級市場買嘢咧，有一啲食物係唔收稅嘅，例如雞蛋啊、牛奶一啲預製嘅食物啦、麵包啊，好似甚至乎唔超過20幾個%嘅酒精都係唔收稅嘅。咁呢啲佢哋係唔收任何稅嘅。咁但係咧，平時食飯咧，其實喺加拿大，我曾經2年前去過加拿大，我覺得佢哋食一間即係食飯係幾貴。點貴法咧？一個普通茶餐廳，即係我哋嘅港式餐廳喺香港啦，我哋平均食一個 lunch 而家都已經大家嘈晒，哇！而家食個 lunch 都要50幾蚊。喺嗰邊2年前、3年前啊，當時我記得我啲屋企人同我即係嗰邊嘅親戚講就話：哇！呢間好抵食嘅茶餐廳，咁有幾抵咧？15蚊一個碟頭飯，加紙已經話好抵啦。當時咁啊，跟住咧未包飲品喎。咁啊，佢送一個熱飲嘅。咁如果你要加凍飲，香港加凍飲幾錢啊？3蚊。3蚊港紙。佢哋都係3蚊加紙，所以嗰邊啲人咧係唔係好捨得飲凍飲嘅？因為要加，即係話成件事要18蚊，呢個係最平。當時仲要話，其實你計翻港紙仲要話咧係，哇好平啊！呢間係已經係好平。咁咧其實計翻港紙咧90蚊。包唔包嘢飲？唔包。包嘢飲。一個熱飲，90蚊就熱飲嘅啫。係啦，如果凍飲咧，係108蚊啦，即係你乘6啊嘛，而家差唔多大概5點幾6啦咁。咁啊，總之100蚊加埋凍飲，但係聽聞咧，咁我3年前去啫，咁而家2025年，聽聞咧又唔係呢個價錢咯喎，又貴咗咯喎。咁同埋佢哋有加稅噶嘛，咁我哋有5% 稅啦，同埋佢哋咧嗰個 tips 咧，嗱我唔知點解啦，加拿大美加都係咁嘅。個 tips 咧係一定要俾嘅，你唔可以唔俾，你唔俾咧，我諗你係又不至於犯法，但係一個不成文嘅規矩，你唔俾咧係可能有人追住你，出唔到門口係嘛？出唔到門口啊！咁佢哋個稅咧，唔係佢哋個 tips 咧，你知唔知係幾多 percent？佢有 percentage 嘅喎，係有公價喎。以前咧就係10至到15%。第二嗱，你都話啦，今時今日聽聞係13至20%。13至20。Sorry，其實你俾13，人哋會秒你嘅。你要俾15% 先係 minimum。甚至乎20啦。20，就會同你笑。minimum 係要俾15%，同埋咧，你埋單嘅時候咧，佢有粒掣俾你撳嘅咯喎，俾你揀嘅喎，15、20。你要撳，方便你要撳，唔係自己又加減，佢個掣俾你撳嘅。咁係稅前嘅15至20%，即係話你嗰餐飯都要俾稅噶嘛。係啊。咁啊，如果我冇錯嘅話咧，係5%嘅稅，咁係稅前嘅15%或者20%。咁咧佢有個掣俾你撳，你撳埋咧，佢就已經加埋條稅俾你。咁你就不得不俾，你俾10%咧，我諗都有人捉住你，或者秒你又好，捉住你又好，話你俾唔夠數。咁所以咧，呢個係不成文嘅規矩，美國、加拿大都係咁。咁所以喺加拿大食一餐普普通通嘅碟頭飯，茶餐廳嘅碟頭飯係講緊係港紙100蚊以上。150蚊我諗130蚊 minimum 我當佢係咯，150蚊以內啦。係啦，150蚊以內，但係一個茶餐廳，但係咧，佢哋嘅碟頭飯咧就巨型過香港嘅。大碟嘅，可以食3、4餐。唔係，因為但係咧，由於你經常喺加拿大生活啦，你慣咗食咁大碟嘢㗎啦，所以嗰碟嘢咧，即係除非老人家啦，但係後生仔咧都係食得晒嘅嗰碟嘢。咁所以咧，最低嘅消費咧，你食個茶餐廳咧，都係講緊大概我諗20蚊最平啦。加紙。咁所以有啲人咧，亦都會去 food court 食，就會再平少少。food court 咧就唔使俾 tips，咁就起碼平咗嗰15-20%，咁稅當然要俾啦。咁所以咧去 food court 食平幾蚊，
係喎，非洲應該唔使俾稅嘅，即係唔使俾 tips 嘅。係啦，咁所以咧，我覺得喺加拿大食飯係貴嘅。即係除非你兩個人 share 一碟嘢咯。咁但係有時你去茶餐廳，你去茶餐廳咁你點 share 咧？咁我哋一人一杯嘢飲，咁你都要嗌嗰杯嘢飲，嗰杯嘢飲都應該唔平，平時都要加3蚊，咁你就咁叫一碟，即係叫杯嘢飲。就唔止3蚊㗎咯喎，一定啦！你平時咁我又唔知幾多錢啦。咁如果有啲網友知道話，麻煩話俾我聽。可能會喺酒店自己叫一杯嘢咁，大概50-60蚊咁咧，會唔會？咁但係出碟場咧就我覺得係我估唔到佢真係咩都有得賣。台灣嘢好多，大陸嘢好多。貴唔貴？譬如先講埋肉類啊嗰啲咧，譬如話你當地人去買餸啊，買肉類。咁一定係嗰邊嘅 living standard 㗎啦。咁因為而家香港嘢都唔平。都唔平㗎嘛。咁嗰邊嘅生活，即係其實喺嗰邊嚟講，你唔出街食飯咧，咁係 OK 嘅。即係肉啊、肉類啊、蔬菜啲都同香港都接近啦。咁但係物價係上漲緊，物價係上漲緊啦。咁啊，因為而家加上佢哋嘅關稅問題啦，咁其實啲嘢可能加緊，我唔知啦。咁如果有網友知道而家嗰邊啲肉算唔算平或者算唔算貴，即係麻煩即係留言啦，話翻俾我聽，我都好想知道。即係。所以我當時已經覺得，哇！點樣喺加拿大生活咧？咁我就諗啦，你加拿大生活喺加拿大揾份工就應該可以生活到啦，揾多啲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又聽完阿李婉華講，佢連工都難揾啦。但係咧，你要記住喎，加拿大嘅稅係好重嘅喎，你收入點高都好啦，你個 salary tax 即係你個人工嘅稅咧，係20.5% 至到33%，即係接近你1/3嘅人工。咁我個人工幾高都好啦，你都預咗3/1至1/4，你係要俾翻政府，繼而得到你所謂嘅好多嘅福利，係咪？咁但係而家李婉華呻嘅就係，喂，我哋嘅福利好似俾人分薄咗喎，而家你要向我哋開刀，因為非法移民喎，因為吸毒者喎，係咪先？兩類人係啦，咁佢就覺得喂，你咪越嚟越分薄，跟住你加拿大政府又唔夠錢，你就要喺我哋呢啲中產或者小市民度開刀，咁佢咪覺得話越嚟越大件事啦。咁所以就想回流啦。係啦，咁所以人工高都唔係一件，即係唔係話真係完全 afford 到佢當地嘅生活啦。